身邊嘅仲有咧東瀛遊嘅禤國全啊 Stephen 喺度，咁啊同我哋展望下嚟緊咧嗰個市道啦。喂，禤生，咁啊啱啱嗰一節同你傾過啦。其實大家都即係好多分析都話，就算你話中東嗰度停火，油價都唔會好快咁樣迅速去翻之前嘅低位，係嘛？咁呢個都唔多唔少會影響大家個出行啦、個意欲啦，或者嗰個可能勒緊啲荷包咧，冇咁疏爽啦，係嘛？咁所以你都話喺嚟緊嘅暑假咧，嗰個長途嘅客都少咗一半，咁啊剩翻嗰啲，我諗一定係內地啦，仲有東南亞啦，係嘛？即係佢哋而家已經係 plan 好晒㗎啦嘛，會唔會突然間啊？因為你話你5月15號都會有翻啲即係經中東嘅機嚇去歐洲嘛，冇錯。會唔會啲客會即刻轉過去咧？嗱，就正如講咧，就旅行就一定要去嘅，係揀去邊度㗎咋？咁就一般長途客啦，我哋講緊暑假7月8月啦，咁而家已經5月中㗎。一般我哋嘅經驗咧，一般長途客咧，佢哋要去決定去買個團隊咧，就會出發之前4、5個月就佢哋已經決定係開始去購買嘅。咁而家離開暑假只係得1個月，甚至個半月到啦。咁我相信係會影響咗一班原本喺3、4月預備去長線旅行，改變咗計劃去其他地方。咁因此咧，相信今年嘅7月、8月咧，長途嘅客人咧，同舊年比較咧，我相信係會少咗一半嘅。咁啲客人去咗邊度咧？咁佢哋係會都係旅行啦，會選擇咗去中國或者係東南亞。咁我哋見到而家咧係去日本嘅客人嗰個報團咧係穩定嘅，咁係比舊年好添嚇。嗱，咁點解比舊年好咧？舊年比較特別，舊年受咗一個7月5號日本地震嘅謠傳影響，係影響咗幾大㗎。咁今年就冇咗呢一個元素，冇咗呢個負面嘅因素啦。咁係令到係暑假咧係去翻係前年報名嗰個情況嘅。咁中國咧就係喺疫情之後一枝獨秀啦，係個增幅係好大嘅。我哋相信今年嘅增幅咧都會喺暑假裏邊咧都會比往年多嘅。即係團嘅數目。冇錯。咁一般客人去中國去邊度？其實近嘅有，遠嘅都有嘅。近嘅當然就係自己客人而家好容易去大灣區啦，1、2天啦。我哋而家大部分做個團咧，都係最少3天為主㗎。咁3天起碼你住2晚啦，去大灣區。咁其他坐高鐵咧，可以去到武漢啊，或者重慶啊、湖南啊等等。咁我亦都見到咧，喺以前去歐洲嘅去長線客咧，好多轉移咗去中國嘅長線，包括係新疆、蒙古或者係絲路、東北呢啲團隊咧，係相應咧係個數字咧係都增加到好大嘅。咁啊暑假仲有東南亞啦，咁就食榴蓮啦。咁啊每一年係6、7月都會去馬來西亞或者係泰國食榴蓮嘅一個高峰期嘅。咁喺6、7月我哋睇到去馬來西亞嘅客量咧，亦都係有穩定嘅增長嘅。係。其實係好多團嘅，即係香港咧，即係你話要想報團，其實好多選擇嘅咁樣。點解要揀你哋咧？你哋有啲咩嘅唔同咧？啲咩競爭力咧？係啊，即係而家競爭真係好大嘅。嗱，我哋其實旅行社就係一個平台嚟嘅。我哋咧係要代客人去揾一個好嘅產品。我哋提供咧就係一個產品同埋一個性價比高嘅產品。仲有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個服務嗰個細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好重視咧，我哋每一位員工同事嘅培訓。好似過往我哋做到，例如係大家而家成日影相嘅，真係手機影相嘅。我哋真係請專人翻嚟教我哋啲同事點用手機去影相。咁你幫客人影完張相靚啲，客人都會傳出去都開心啲。原來都係個推廣嚟㗎。咁好似最近我哋都喺日本方面咧，我哋嘅導遊咧去日本考一個咩咧？係和食顧問嘅認證牌。和食即係日本餐食，咁即係話，當你去到當地，你介紹日本食嘅文化咧，你就好專業啦。咁客人會睇到你嘅專業，你嘅服務就會選擇我哋
我哋相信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好嗱，呢個就係團啦，同你傾咗到關於團啦，你哋都有自由行㗎嘛？嗱，自由行重大競爭，因為你諗下而家網上好多平台咧，咩機票加酒店套餐啊，即係大家可以隨時自己去格價去揾一啲嘅即係 package 啊咁樣。咁自由行嗰度你哋都佔你哋嘅生意幾多度咧？你哋點樣去吸引人去即係幫襯你哋嘅自由行 package？ 係嗱，自由行佔我哋整體有冇2成到嘅生意啦。咁就如果我哋淨係賣酒店同機票咧，同以前即係話嗰個科網冇咁發達嘅時間咧，係少咗好多嘅。咁但係仍然有嘅，有部分客人咧覺得就係話，我可以自己去訂呢個產品，但係咧就係如果有乜嘢甩漏啊，有啲咩天氣啊，有啲咩天災咧，佢哋就搞好多嘢啦。咁亦都有部分客人咧仍然揾我哋咧係攞我哋嘅服務啦。當然我哋可能將機票會貴過你直接航空公司出都唔定嘅，但係我哋會同你跟進好多嘢。咁淨係做呢個係唔夠嘅，會慢慢係蠶食萎縮嘅。所以而家我哋喺自由行方面咧，我哋會加啲元素。喺呢幾年我哋加咗啲咩咧？我哋香港人都中意運動啦、健康啦，好多馬拉松嘅比賽。咁今年咧，我哋應該做咗喺日本，淨係日本嘅馬拉松啊，有50幾個地方，我哋都做套票，或者係大家去英國跑馬拉松。我哋嘅機票酒店係包埋你跑馬拉松嗰個配額嘅，即係話喺運動方面，例如喺暑假我哋會做上富士山登頂爬山，我哋會去一啲係一個團裏邊4、5日都係去行山嘅。我哋會睇賽車啦，我哋會睇馬術啦，唔同嘅運動。咁亦都係喺一啲演唱會。我哋如果係睇到有商機，亦都攞到飛票嘅地方咧，嗰個入場票嘅地方咧，我哋會係連埋機票酒店一個 pack 去賣嘅。係，即係而家旅行要有主題嘅，即係唔可以單純就有內容有主題。有內容有主題，打卡梗係要重要啦，但係都有內容同埋有主題，同埋我哋見到而家好多都係行呢一個深度遊啦。係啊，係嘛？即係你一定要俾到更加多嘅體驗，啲旅客先至會肯真係幫襯你哋啊咁樣。咁如果你睇即係今年咧，因為舊年如果見翻你哋個業績就麻麻地。係，因為受到嗰個謠傳嘅影響，日本謠傳影響咗我哋。咁而家今年會唔會恢復翻正常咧？嗰個業績有機會？嗱，因為會增長我哋就未公佈就唔講得啦。咁我哋睇到係比舊年好嘅。就如我淨係講，日本都收客都回復啦，咁係一個正面嘅。OK， 好。咁啊，今朝咧唔該晒咧，嚟自東瀛遊嘅禤國全禤生 Stephen，咁啊同我哋講解咗而家香港成個嗰個旅遊情況啦，同埋你哋嘅展望。唔該晒。咁我哋 Interview 亦都嚟到呢一度啦。